今日係2026年3月22日，咁啱啱嘅呢個星期五六日，咁啊版主又去咗旅行啦，咁啊唔知大家呢有冇周圍去？咁不過呢，何太就繼續喺度一日做2次直播，就實行佢嗰個靠 YouTube 直播嘅發達大計，年終無憂，真係仲慘過你啲打工仔。咁不過無他嘅，佢又俾個官暫時判咗唔可以返大陸，沒收咗旅行證件，唔可以離開香港。佢留喺香港，佢唔做直播又可以做啲乜嘢呢？話說佢而家做直播呢，都只係可以喺佢青田村嗰個附近喺度行嚟行去，都唔夠膽去得太遠。咁版主開頭呢，就以為佢去得太遠嘅話會唔識路啊，或者唔係自己地方，就驚遇到啲黑粉。咁但係而家版主睇咗幾日嘅直播，綜合晒佢呢幾日嘅直播所講嘅嘢呢，版主就好斷然咁樣相信佢其實呢就唔係唔想出去，係冇得出去。點解呢？冇錢啊！咁其實而家何太手頭到底有幾緊呢？其實佢真係捱唔捱到呢？另外啦，踏入到每個月嘅21號去到22號呢，就係每個做 YouTube 嘅人都好期待嘅日子。咁係咩呢？出糧啊！就好似版主為例呢，版主啱啱喺21號嘅時候都收到 YouTube 通知，啱啱復出嘅我呢，今個月都可以收翻上個月嘅錢，就大概800零蚊。咁到底何太由年頭復出到而家辛苦咗咁耐啦，佢到底有冇糧出呢？而另外更加有趣嘅就係佢呢幾日嘅直播，不斷喺度拉黑一啲佢覺得係黑粉嘅人，相信佢拉黑人嘅數量呢已經破晒佢早2年嘅數量嘅總和噶啦。咁到底又發生咩事呢？無啦啦做乜要係咁喺度拉黑人呢？版主搜集咗啲資料之後，今日又再同大家講解一下。喺睇條片之前呢，咁就希望大家先留言支持，之後就再俾個 like 完之後呢，如果覺得條片係 OK 嘅，就記得 share 俾身邊嘅人睇，而未訂閱嘅就記得訂閱一個支持一下。希望所有入嚟睇呢條片嘅人呢，都做足呢幾樣嘢，唔該晒大家。咁首先呢，由於何太嘅事蹟可以追溯到去2024年，咁如果大家係對佢以前嘅影片，又或者對版主以前對佢嘅評論係有興趣嘅話，咁就可以睇翻版主嘅呢個播放清單，裏邊呢起碼最少有50-60條片係關於可伯同何太嘅過去嘅。影片嘅下方嗰度呢，啲連結就擺晒喺度噶啦，有興趣嘅大家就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。咁好啦，首先就講一講呢何太不斷喺度拉黑人嘅情況。咁到底發生咩事呢？其實就事緣應該係佢尋晚嘅直播，就有一個疑似係曾經俾過嘢食俾過佢飲嘅老人家，就走上前鬧佢。根據何太同嗰個老人家嘅對話內容呢，何太就不斷喺度認為呢個老人家呢一時係忠粉，一時係黑粉。咁點解咁講呢？佢就認為呢個老人家嘅說話呢，一時又啱聽，一時又唔啱聽。咁所以呢，喺佢之前嘅直播呢，就成日話呢個呢明明係忠粉，跟住又變咗做黑粉，又或者呢明明係黑粉，跟住又變咗人嚟做忠粉。咁啊，總之搞到人哋呢就喺度跳嚟跳去，彈出又彈入。哎死啊！企咗出嚟，又幾班入去，咬我食啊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咁嗰個老人家呢就冇出手打佢。咁不過比較有趣一件事呢，就係原來何太不斷咁喺度彈出彈入，一時又話人哋忠粉，一時又話人哋黑粉嗰陣時呢，原來呢個老人家呢係有睇佢嘅直播嘅，仲分分鐘喺何太附近呢就直接開住部電話嚟睇呢。咁點解咁講呢？每一次何太喺個直播嗰度提及到呢個老人家，但凡一講到呢個老人家應該係黑粉嘅時候呢，呢個老人家呢就即刻會衝出嚟，去到個鏡頭前嗰度呢，就同何太當面對質。咁平時何太呢隔住個芒呢，同啲網民喺度對罵呢，就喺度廿文廿武，大家成日都聽噶啦，你呀 K 啦，你食屎啦，你成日都聽嘅。咁但係面對住呢個老人家面對面嘅質問呢，佢又好明顯呢冇晒之前呢啲氣焰鵪鶉咁樣樣，就係話係啦係啦，知道啦知道啦，唔好再講啦，得啦得啦。咁呢啲係咩呢？正宗門口狗咯。咁好啦，鬧完一大爛餐之後呢，跟住阿何太就正式喺度講：呢個人啊，其實有咩咁巴閉啊？之前俾咗個包，俾咗支水我飲啫嘛，搞到我都唔好意思話翻佢轉頭。有因於佢啊，所以我都費事咁大聲啦。聽日呢，我決定呢，一於就買翻個包，俾翻支水佢，一了百了，唔好再俾呢個人煩住我啦。咁唔知係咪發生咗呢單事嘅緣故，何太由今日嘅直播開始，又對一啲所謂嘅黑粉，不論係真正嘅黑粉啦，定還是只係講嘢有少少難聽、少少唔啱佢嘴型嘅人呢，佢都不斷喺度拉黑。全個直播裏邊，何太講得最多嘅說話就係：呢個又睇嚟又拉黑得啦，又睇下你平時講啲咩。嗱，呢個又拉黑得啦，嗱，呢個又拉黑得。咁點解佢一個直播可以拉黑咁多人呢？坦白講啦，崩口人忌崩口碗啊嘛。冇呢個老人家嘅出現嘅時候呢，有啲所謂黑粉可能講咗1-2句難聽嘅說話，何太可能會忍下嘅。
讀完個留言就算啦，或者扮睇唔到個留言。版主又覺得呢，自從呢個老人家出現兜口兜面咁樣同何太對質咗之後呢，何太嘅 EQ 雖然都冇乜噶啦，應該係再低咗嘅。但凡有少少唔啱聽、少少哽耳嘅說話呢，唔好理，即刻拉黑先。版主保守估計呢，佢2次嘅直播應該 total 咧最少拉黑咗20個人都有。咁不過咁，你不斷喺度拉黑人嘅話，咁到底仲有冇人會留言？仲有冇人會睇佢嘅直播呢？呢個就真係未知之數啦。咁講起錢呢，版主又提供一啲場外資訊俾大家知道啦。咁其實每個月嘅呢1-2日，即係20號去到22號呢，就係每一個做 YouTube 嘅人都最緊張嘅時刻。咁係咩日子呢？出糧啊！咁基本上每個月呢幾日呢 YouTube 就會去結算，到底你前嗰28日裏邊，你嘅收入達唔達到佢最低嘅付款要求，即係100蚊美金，780蚊港紙。咁如果你早28日嘅收入係達到咗呢個數嘅話呢，佢哋就會出糧俾你。咁就以版主為例啦，版主呢成個2025年冇出過片咁滯，2026年呢先慢慢開始做翻片。咁雖然觀看數字比較少，咁但係呢而家都逐漸做翻啲觀看數翻嚟噶啦。睇開我嘅人呢都逐漸翻緊嚟。咁所以呢，雖然就少少地，版主呢一個月呢，大家睇呢張截圖都會見到版主大概有800幾蚊嘅收入。而計得落呢條數嘅話呢，就即係話 YouTube 呢個月呢係會出呢個數俾我嘅。咁至於何太有冇收入呢？似乎就未必啦，因為佢影片嘅觀看數字跌得咁多，單靠佢影片嘅觀看數呢，其實就未必有糧出嘅。咁不過咁，大家就可能會問：喂，早幾日唔係有個叫多多嘅傻佬定唔知傻婆啦吓？咁一口氣捐咗幾千蚊俾佢嘅咩？咁咁樣嘅，因為佢係3月捐嘅，咁3月捐嘅錢呢，就要4月先至有糧出。即係點樣呢？即係3月份嘅捐款呢，就唔可以計落3月出糧嗰度，要計落4月嗰份糧嘅。咁所以今個月何太有冇糧出呢？版主都真係唔知。不過睇到何太最近嘅所作所為呢，其實版主都估到佢應該都冇糧出，咁同埋呢手頭都已經好緊下噶啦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咁正好似頭先所講啦，佢無啦啦呢就收咗個老人家一個麵包一支水。咁如果你係一個正正常常有飯開，冇生活困難嘅人，無啦啦有人懟個包對支水俾你，其實你都唔會收啦，係嘛？你收得嘅話，其實證明咧你係需要呢個包呢支水，咁代表乜嘢呢？證明你連食都冇得食啊！然後我哋再回憶一下何太呢幾日嘅直播裏邊，佢成日自稱食過啲乜嘢？經常呢，佢就話自己食粥。一時咧又話自己只係飲碗湯食幾件生果，咁就講一餐。而更加有趣嘅就係佢3月20號嘅直播，佢更加自稱咧當日朝頭早佢只係食咗4個合桃酥就當係一餐啦，咁咧完全冇食過正餐咁滯嘅。咁我坦白講啦，當你食嘢食得咁求其，正餐都冇一餐嘅時候，咁只係得一個可能嘅啫，就係冇錢。咁所以咧就唯有是但食碗粥啊，飲碗湯啊，同埋好似頭先所講啦，合桃酥咧都攞嚟當正餐食。而佢為咗賺錢，為咗搲銀呢，而家真係乜都做得出。之前咪記唔記得有人俾咗1蚊人民幣佢仲睇唔起人哋，仲話呢1蚊係白金嚟噶，會咁樣俾1蚊我嘅人呢，其實就係黑粉嚟嘅。跟住差唔多呢，喺個直播嗰度就鬧足人哋5分鐘，純粹就係因為人哋打賞打俾佢打得少。咁如果大家唔清楚版主講緊乜嘢嘅話呢，大家可以睇翻呢一條影片。咁不過唔夠1個禮拜呢，佢又顛覆咗呢個理論啦。而家咧，不論打賞嘅金額大細咧，佢都當人哋係寶。咁就喺佢最新嘅直播嗰度咧，有人打賞咗100蚊披索俾佢，係阿根廷披索喎。跟住咧，佢又講生日快樂啦，又恭喜人哋啦。跟住咧，一大紮嗰啲吉祥說話咧走晒出嚟，最後咧仲唱埋歌俾人聽添。咁但係其實100蚊嘅披索即係幾多錢呢？嗱，大家睇呢個表就睇到啦，5毫7啦，即係話1蚊港紙都冇。嗱咁大家照計下條數啦。之前嗰個俾1蚊人民幣，喂，而家1人民幣高水喎，咁起碼都可以當翻個1或者個2人錢港紙啊。佢就鬧人哋係黑粉，又話咧呢張1蚊人民幣咧係白金嚟嘅，俾佢嗰個咧就冇好心嘅，一定係黑粉嚟噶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個人呢，其實就只係俾咗0.57港紙啊何太，仲未計 YouTube 打賞 ，YouTube 會收翻平台手續費喎，實際上你0.57都收唔到喎。咁但係呢，何太就當人哋係寶咁樣，又恭喜人哋，又講吉祥說話，最後就講埋生日快樂，又唱埋歌俾人聽添。咁所以講到尾，何太冇錢就梗噶啦。而家佢冇啖好食，3餐不計，正餐都食唔到不特止。總之而家是但有個人打賞俾佢呢，佢都當咗人哋係寶咁滯噶啦。咁但係去到咁樣嘅情況，有人叫佢腳踏實地打翻份清潔工啦，佢都仲要喺度鬧人，就話原來叫佢打工，叫佢做清潔工呢，係一個詛咒嚟嘅。
就話明明佢而家呢已經向全世界講，佢已經喺度努力創業㗎啦。你叫我而家做翻個清潔工嘅話呢，其實就真係詛咒我創業唔成功咁話。咁不過咁樣嘅講法，其實係咪真係證明佢睇唔起清潔工呢？當有網友去質問佢，就話自己屋企人呢係做緊清潔工嘅時候，佢又即刻又改口風，又話清潔工呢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工作嚟㗎。自問自己都識好多人呢係做清潔嘅，咁即係點啊？清潔工係好工，自己都識好多朋友做清潔，咁但係呢，叫你做清潔工呢，又好似好難為你咁樣，甚至仲話呢，自己創業呢仲好過做清潔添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睇唔起呢份工，但係同時間呢，又話呢份工係好嘢咁樣啊？咁其實版主呢，就真係唔知佢到底嘅思維係諗緊乜，咁到底佢係純粹為咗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，所以變到語無倫次啊？定還是佢真係睇唔起清潔工呢？咁啊真係等大家判斷啦。咁好啦，版主嘅評論呢，今日又嚟到呢一度，咁唔知大家點樣睇佢冇正餐食呢？而大家又覺得佢到底今個月有冇糧出呢？又或者大家覺得佢為咗個5毫7港紙走去講晒生日快樂，又唱晒歌，又講晒吉祥語，係咪現眼報呢？不妨留言講低大家嘅睇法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最後，如果大家覺得我係講得好嘅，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啊！